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雪兒啊。咁今日係突發嘅，呢條片係唔會剪同埋唔會加字幕嘅。咁咧加字幕，剪都唔剪啦。係啊，唔剪啦，要直接原條相。冇做假咯。係啦，原條相。咁今日咧係好突發嘅，就 Midi 咧就無端端同我講，佢嚟呢度食個咩啊？挑戰呢個4人餐，雙撲手套餐。唔關我事㗎，我哋講緊係後邊嗰兩個。係啊，我哋就兩個即係點樣講咧？兩個一組嘅，兩個一組嚟食嘅。跟住咧，佢有一抽咧就擲色仔咧，就有啲咩輔助產係啊，佢有啲輔助儀器俾你。佢係30分鐘內要食晒佢嗰個雙撲手4人餐啦。咁咧佢就有擲色仔嘅，咁有即係擲中呢個就咧就話第一就風扇，第二就手接線，跟住咧第三就加量，即係會加碼壽司啦。跟住就4咧就係有汽水，5咧就係。咩啊？唔係汽水可轉殘飲啊！即係汽水要飲晒啊嘛。係啊。係啦，個汽水要飲晒嘅。跟住咧嗰個櫻花蝦炒飯減半啦，跟住6就係比賽嘅時間，再加多5分鐘咁樣嘅。咁啱啱咧時間嘅關係，我就已經擲中咗一把接線，應該都冇乜用嘅。個接線咧係咯，個接線可能貨個鍋咧驚太熱咁。真係辣手㗎！真係冇乜用。金屬鍋算啦，一陣就冇事㗎啦佢。好，我哋睇下啲嘢食先。啲嘢食就喺呢度。仲未上完。未上完，就首先有呢個刺身拼盤啦，跟住呢個係吞拿魚。呢個就係豬肉。吞拿魚。松露卷，跟住就呢個沙律，跟住一堆壽司。跟住呢個係豬肉鍋，跟住呢個壽喜燒，炸蝦，跟住呢個就櫻花蝦炒飯，跟住咧佢嗰個平時佢有個2人餐咧，好細即係細過呢個。係啊，呢個就平時嘅2人餐嚟嘅。4人餐啊嘛，我哋應該食4人餐咯。我哋今日係食4人餐先，佢嗰個 menu 係比賽。比賽係食4人餐，但係呢度仲有冇睇到？有㗎，佢呢度，不過呢個係幾？唔係啊，要嗰個你嗰個手機嗰個。手機嗰個係啊，佢嗰個咧 menu 就係新出嘅，佢而家仲未出到俾大家。係啊，有30分鐘嘅挑戰，佢睇下佢 close up 到。係啊，就有沙律2個啦，鍋物2個，主食咧即係仲有個烏冬味嚟，仲有刺身啦。其實都真係唔係好多。係唔係？我其實冇擔心啊，因為咧我諗住好優雅咁食，等佢嚟。佢嗰個黐不落個頭度。好啦。應該唔使策略啦，係嘛？應該唔使策略。冇策略啦。係咯。最緊要好食就食得晒㗎啦，我覺得呢度。我見到都唔錯，都幾香啊嗰個壽喜燒鍋。你會俾你揀，你會食晒啲刺身先？食咗刺身先。咁但係你成日都話要食嘢有汁㗎喎。唔係刺身又冇所謂嘅，刺身點先有㗎嘛？ OK。對面咧，對面驚未啊？喂，甜品係。烏冬咧？你冷靜少少。烏冬好似未到啊。係咯，都未到。兩個鍋，仲有個。喂，佢究竟有幾多嘢㗎？究竟佢知唔知有幾多嘢？但係都真係唔係好多，一個人都食得晒。OK，好。係啊，大家可以過嚟啊！係咯，所以食完之後唔使錢喎。係啊。係啊，2個人跟住晚飯無聊入嚟食一食，跟住唔使錢就走咯。我話俾你聽，我要一人食完先話俾你聽，究竟我要特登食到32分鐘俾錢咧，定係我係食到29分鐘唔俾錢啊？你放心啦，你唔會等到個時間我要食。喂呀！有2個沙律。啲嘢齊晒啦，有。哇！齊晒啦！呢度咧就係4人餐同4人餐，所以呢度係8人餐嚟嘅。係啦，咁咧其實呢度分咗個界啦。就呢啲咧就係我同 Midi 嘅，呢啲咧就係佢哋嘅。係啦，咁就咧有沙律2個啦，一個刺身拼盤，2個鍋，一個壽喜燒，一個豬肉鍋，跟住咧就有八件壽司，跟住呢個就4個甜品啦，跟住仲有個壽司卷，跟住就3隻蝦，跟住就有炒飯、
4個帶子同埋1個烏冬。燒 OK 嘅。但係咧，點解4人餐得3隻蝦嘅？好。我俾隻你。好，我講下呢個餐有咩食先。首先而家即係唔係好多嚟嘅。咁有你有信心食啲乜嘢係食晒？帶子有嚇金魚有信心全部食晒。我對於啲有糖嘅嘢咧，哦，我成日都係一次過你好快消失咗喺你面前㗎啦，放心啦。豬肉我第一次俾咗你，要限時食嘅嘢。係咩？嚇！係咪可以開始啦？誒，等陣先。我第一次限時食應該係你應該唔食 shooter。係咩 shooter？邊個快啲完成，跟住邊個慢啲咁有咩分別咧？如果都係30分鐘內咧。龍虎榜㗎嘛。哦，有個龍虎榜。唔係，你擺斜地，個攞頭擺遠啲。佢要坐過嚟啊。 OK。度。好，跟住你到嚟撳掣。但係我哋想3門喎。係啊。我哋食完話你知啊。好。你聽過啲啊？嚟緊。因為我冇位擺。我撳咗呢個掣啊。未得嘅。我哋自己撳開。佢好嚴格㗎。好，準備啦。我哋有好嚴格嘅。喂，嚟啊！好。你俾我。OK。點啊？食完都要撳掣喎。好。好。食邊度啊？30分鐘。你話 OK 係啊啊？預備。開始。哦，開始開心食。誒，咁快嘅？好。食個大耳先，嚇？即係食咗刺身先啦。食啲暖嘢先係咩大佬啊！你哋有咩策略㗎？冇啊，冇得嘅。你係唔食蝦嘅噃？唔食蝦㗎。有咩唔食㗎你？蝦。我哋蝦好大條喎。超好食喎！想講。你唔食蝦真係嘥晒。唔好食蝦。咁大隻個蝦。反而我我而家其實好甜啊！我其實而家都係勁糾結咯。我覺得不如慢慢食，然之後照俾錢，好享受。趕唔趕得住啫？冇得趕唔住喎。嗱，我目標係咁嘅，食完之後咧照俾錢咯。 2點40分喺天后離開，我要去紅磡。即係同佢自己講時間啊！誒，其實唔止啦。我篤個鍋食。唔要喎。好似暫時我都覺得好好食，食得好開心。哇！佢係主攻熟食喎。呢個難得嘅芝士葉食咗先。我中意佢呢個比賽咧，係又熱又凍啦，又肉啦，又有飯啦，即係你唔會淨係食一樣嘢，食個人好辛苦好流。哇！即係每樣，哇！好有壓力啊！個金菇都唔嘢少。邊度咁快食金菇㗎？講掂個金菇嚟真係咯。燒呢睇真係，咪燒 tomorrow 啊！有乜？哇！唔有金菇啊！哇！好飽啊！哇！勁多胡椒喎，呢個燈但係刺身真係好好食，快食刺身。食咗好多啦。我已經食晒啲原貝添啦，食晒啊！但係呢個係你一個人食晒，唔可以。我有食。你都有食。係啊。我以為你唔食蝦就食個原貝添。唔會啦，我唔食生嘅蝦。點解嘅？我俾你熟嘅你食咯。敏感啊！唔係啊，我唔中意食啊，生蝦好衰啊，我淨係食咩啊？點解泰國生蝦都唔食？食嚇？
我唔中意食嗰啲咧腍腍地唔知想點咁樣咧，唔夠實嗰啲啊。個元貝咁鬼死大嘅。平時咧出街食嗰啲元貝咧，應該係啲醬好多，跟住嗰粒元貝得鼻屎咁大粒。係啊係啊，呢個好大啦。你食得乾淨壓力係炒飯。你食得我乾淨已經傾咗個沙律啦，癲啊！食名啦，冇講佢嘅。真係要咁冇咁大壓力㗎。我覺得個吞嚟嗰啲味。係嘛？佢啲時真係 OK。係咯。好咁樣邊個食啊？都要啊。中意火隻啊！我覺得我嗰種越發越大，好似應該要食咗咁多。係邊個？嚟。食下先。係咪我哋擺耐咗？呢個有啲老啊，啲牛。呢個唔夠熱，呢個要熱啦。你咪冇撈蛋啊？冇關因為你要撈翻埋佢會滑啲喎。但係佢都老咗啊！我哋擺得太耐啦。又真係有策略嘅。好多時都牛。你有冇留翻塊俾我？我俾你啊！我俾你啊！我俾夠你，我俾埋你，我俾埋你，你唔好客氣，唔好客氣，嚟。即係有冇啲咩勁食比賽嗰啲食物你係唔會食？唔會食啊？辣咯，辣我唔係幾食得辣。係啊。因為我頭先喺度講咧，我話如果嗰啲勁食比賽咧，嗰啲如果係食 pizza 咧，我一定唔會參加。因為我覺得 pizza 係，首先我唔係話真係中意食得咁誇張啦，同埋一食得多咧，真係會好滯，同埋你凍咗之後真係好難食。係啊，個 pizza 邊就好難食。我之前咧就係去玩嗰啲豆派啊。可唔可以加啲芝士摩俾你啊？邊個？芝士啊！做咩啊？你唔食啊？嚼唔到啊！
跟住又要浸水食咯，嗰啲邊。哇！係啊唔係享受緊唔美食。係因為嗰個係比賽白溜快啊。我覺得今次呢個 OK 嘅，嗯，都享受嘅，唔係食到最尾覺得好辛苦，唔係真係好食嘅。咁個鍋係唔同味喎，泡菜鍋嚟嘅，咦冇留意。興咗刺身。你食三文魚好啊？你食邊個啊？嗯。有冇嘢食啊？咁啊，搞嘛？你問我嘛？仲未夠膽挑戰個炒飯。哇！咩啊？有住住位喎。咁樣。肉咧幾多都食到嘅，但係咧咁肥嗰啲肥膏係啊，好刺激啊！豬腩肉啊！係嗰個罪惡感喺度。但係有泡菜我食牛喎，啊啱你口味喎。冇啦，冇啦。冇啦。我嗰嗰個豬腩肉都好好味喎。佢喺隔離台係可以食多一份，可以過嚟食埋。你琴晚食咗啲咩？琴晚食咩？我連琴晚嗰餐已經開始餓咯，今日。咁都冇啊！琴晚都有食嘅。我琴晚都唔要㗎。我琴晚食咗2個玉子將軍漢堡 double 嘅，哇！跟住再加豬柳蛋，再加呢個雞蛋仔，跟住好多，仲有腸粉啊，好多。雞蛋仔啊！全部都好細喎，其實分分鐘今朝都未消化完嘅喎，真係。佢唔會啦。因為由細到大都唔食得㗎。唔係啊，中學畢業之後，為食即係周圍食嘢，賺晒嗰個位咯。應該唔係賺漏咗個胃啊！佢嗰個係幫你個胃擴闊個世界。但係佢最勁就係咩？賺大咗個胃，冇賺大個人啊嘛！即係都冇肚脹啊，冇肥啊，嗰下勁啊嘛！同你一樣。我覺得佢食得勁。你平時都食得多㗎嘛？你話你一日3餐都。都多人，但係我諗唔係成日食1日3餐，我諗2餐多咯。跟住但係中間咧就會係咁食其他嘢。唔知喎。但係你話老實講零食，我好少食零食嘅，少食我都好少食零食。係嗰啲薯片嗰啲我唔係成日食。我覺得我都算大食嘅，但係即係比普通人大食，就未去到呢個大胃王嗰種嘅。同埋太肥膩嘅嘢我都係唔得。除咗頭先講嗰啲披薩啊，好多好多飯啊嗰啲我都唔得。17分鐘。我覺得最勁真係打邊爐。我覺得佢哋好啱，因為佢哋一定係成功。解食啦，嗰個樣。捉波想慢啊嘛，我要傾偈㗎。咩啊？傾偈啦。猜個妹先啊！我要傾偈先可以食嘢。猜個妹先啊！喂，送咗花俾你啊！搞，唔好搞。
住攞呢個兜食啊！哦，你唔知㗎？你唔知我有病㗎？強迫症發作，係啊，做咩啊？去執我啲嘢。你唔知我 OCD 啊？攞翻個碗。我呢個冇汁撈添。我留起啲芝士都係我呢個。哇！係啊。我咗個芝士焗完杯嗰啲汁啊，咁咪好漏咯。嚇！我唔驚漏，我驚 dry 啊！會唔會有啲 dry？嗯，唔錯，不睇啲汁添。炒飯有啲乾。係啊。嘅啊，唔係倒埋，就要好撈喎，好喎，好喎，太好啦！哇！真係老實。我仲有少少蛋，咁多。唉，仲有好多。你有幾成飽啊？佢冇飽唔過。留起呢個俾你。拎翻個時間先。差唔多啦，得個甜品同埋一嚿呢個。冇啦，阿 D 有幾成飽啊？我飽㗎啦。嚇？唔係，我飽嘅意思係5、6。都係個。仲有13分鐘。呢個嚟好啊喎，食咗6嚿喎。可以。我都清晒喎呢個俾我，知唔知啊？我食咗5嚿啊！係咩？我係咁食㗎。但係因為我覺得好似我係咁食嚟食去都係呢嚿嘅。唔係呢個最難啊！呢個最難。呢個你講甜品。好乾口係咪？我 dry 哦，係啊，係因為唔好食嗰塊兜兜啊，係啊。個周周唔好食。咁啊膠兜係嘛？嗯。啲兜兜好吸口水啊！哇！但係你冇飲水嘅全程都。係喎。策略嚟㗎。冇飲，唔記得咗有嘢飲啊！唔係，我好似飲咗2啖茶。2翻食晒啦！係啊，都勁厲害。我已經食晒啦，叻喎！都話你喺度養魚啊嘛！唔識住食㗎。夠唔夠飽？可以俾啲炒飯你。唔使啊！哇！一食完啦，咁我一食完啦喎，呢2嚿佢哋㗎。咩啊？我哋而係家我哋嘅咩？哦好啊，我以為2嚿添。係咪仲要飲下嘢嘢飲？再啊！而家唔使咁滯。你俾個蓋我啊！但係好唔好食先？嚿嘢。唔好食，我呢個好食。都唔好食。呢個都好食，我哋呢個我。我吹硬咗啦已經。金湯啊！哦，浸湯。咁你點晒佢醬？黐線啦，要當寶盒啦。
你隻腳可以撳掣嘅喎。係未咁多咁耐呢個嘛？拎定我都望先啦，跟住佢拎哋住先啦。向住鏡頭咁啊！未得未得未得。你喺度食魚先啦。好公道啊你！有人問下，你點樣嗌佢哋啊？唔該。唔該。撳咪得咯。唔係啊，問佢係咪唔使嘢飲啊？唔該食完啦，唔該。啲嘢飲使唔使飲埋㗎？要啊！快啲，你最後衝刺隊罐嘢飲。你都未開過。唔係，其實咁又點解要咁啊？所以佢有一項係俾你汽水轉茶，即係你要飲咗埋嘢飲。嚇？係啊，要飲埋嘢飲啊，係咪啊？係啊係啊係啊！好，嚟啊，乾杯！我飲唔到喎。飲茶。咁呢罐你又俾佢飲啦未啊？唔得啊！啲汽水好難。下先。啲醬都舐埋喎啲醬。哇！飲埋呢個。好啊！嗰個炒飯又唔乾喎，香喎啦。係咪？即係你真係好中意食濕。係啊，你完就咁㗎。好，完成，耶！幾多啊21分鐘。 1分鐘。 ？21分鐘，超勁！呢邊都仲努力緊，努力緊。我哋仲有9分鐘。好咗，你預咗飲咗一半嘅。影低佢先，影低呢個計時器。我哋龍虎榜啊！留翻俾佢揸住啊嘛。啊係喎係喎係喎。唔好撳到再，唔好撳到。好，1、2、3，幾多啫？1、2、3。OK OK。睇住後邊啊！睇住後邊個 cam。冇問題。哇！好。唔係，我最飽係杯茶。好茶，好多氣啊！我連續飲2罐。啊！辛苦你啊！哇，好。我而家就真係飽啊，因為杯茶啊。係咯，我覺得呢個同埋啲刺身最好食。嗯。係。呢個可以後上咯。係啊。我哋想拍嘢啫。我哋拍嘢佢本身後上嘅係咪？本身應該同步嘅，係咪都係？都算叫同步，我哋早就即刻上㗎啦。係啊都唔會專登。我哋擺耐咗啫。係咯。如果你早啲嚟嘅話，咪可以快啲凍咯，食可以再食得快咯。哦。係咯，但係咁熱，你會損失咗啲時間。佢好凍得快嘅佢啲。所以，哇！係咯。搞掂。冇用嗰把線。嗰把線冇用到啊！拎翻屋企㗎係嘛？嗰把線已經冇用到。嗰把線拎翻屋企㗎係嘛？好靚。甜品啊，唔係甜品 Ocean 食嘅。係啊，我食嘅呢個。係 Ocean 食甜品係啲，連埋塊膠食喎。冇啊，我留翻俾你啊嘛。嗰隻樹熊嗰樣。唔係都要講翻㗎，我食咗3份嘢嘅啫，3份魚佢食嘅。我就揾咗你嚟啫，如果唔係佢都唔嚟有性嘅。㗎，你有證啊嘛。唔係，我都會嚟嘅，食唔晒咪捉翻啲老細坐喺度一齊食咯。再唔係咪俾錢咯？咪俾錢，但係都要佢哋食。咪俾啲慢慢食咯。佢又未至於會食唔晒，我覺得係未必可以咁短時間食得晒嘅。隔離台已經都要㗎。因為隔離台都食完咩？我聽到啱啱開始啫嘛。係啊，啱啱開始。哇！我要杯咖啡，我個肚淨係能夠裝到杯咖啡都係。哇！仲可以加啲咩咧？仲可以加多啲刺身咯。係咯，刺身可以。我覺得可以再加多啲刺身，啲刺身加多2倍。加多2倍㗎，人哋成本就多2倍。係啊，刺身咁鬼易，你食多2嚿，我又蝕多2嚿。唔係，即係按依度按 top，
佢可能加多幾嚿呢個。喂呀，呢個真係好難食。係啊，所以就係要你試我唔係先賺到嚿中間錢。嚿嘢好食嘅，但係我知大嚿個大嚿餅，係嗰個係咪個叫缺餅啊？好似係唔叫。係嗰個唔呢係個嗰個。發泡膠餅，發泡膠叫發泡膠餅，你愛嚟靚嘅啫嘛。咁跟住健身再加個餐就蝕錢㗎啦。係哦咁又啊。一定係如果要加就係加飯啦，大佬。係咯黐線啦，咁加飯加牛肉咯，加豬肉咯，豬肉唔係啊，個肉嗰個底啊，個鍋底再加芋絲同埋金菇。唔會啊，佢哋唔會咁做，佢哋唔會咁做，所以我覺得都係加多啲肉吧，加多啲肉。加多啲肉。佢係咁諗，幫個老細諗點樣可以令到啲人食。係係老細動機明明就係話想大家食得晒，你要加到食唔晒先得㗎。咪咯。加到食唔晒。哇！我覺得呢個呢個呢個都呢個鼻，喂，你俾廿嚿我都投降啦！廿嚿。唔係我真係冇你咁掂，你仲可以幫我頂埋呢個，但係可樂真係好甜啊！我食好多嘢嘅時候，我真係飲唔到喎。我一飲可樂就 K.O. 㗎，嚇唔係一定要飲咩？一甜嘢就 K.O. 㗎。好耐咁要鋸下噶嘛，都成日食完唔知我打邊爐好中意要飲可樂。鋸下嚟講就係食漢堡包咯。嗯。我冇你咁勁，我都但我發係。覺雪兒咧，佢唔係嗰啲咧，有啲勁食王咧係會一路食一路係咁飲水哦咧，就係咁吞嘅。佢冇佢頭先冇乜點飲嘅。冇㗎同埋依個都叫做唔係話即係一定要死塞嘅，都叫做唔係塞晒落去嘅。係即係唔係話超級快嘅節奏嚟嘅都係。係啊。哦，我係俾兩個茶隊冧咗。好似好少咯。佢都係多啦。我食咗5嚿，我食咗3嚿，食1兜2/3。諗清楚先好結婚啊！諗清楚先好結婚啊！你睇佢兩公婆一齊，佢兩個好恩愛嘅，但係永遠都係咁樣嘅。唔係啊，佢哋兩個係唔會放過對方㗎。佢係我雙倍身形嘅啫，佢食得多過我係正常，唔應該係一半嘅。係啊，冇錯，你睇下，你睇下，買咗套身形嚟比喎，攞身形嚟黐線喎，喂唔得，呢個都唔得，我撐緊你㗎，但係呢個唔撐得喂。你攞個身形嚟俾你燒埋我嗰啖啊！係咯。你好少燒埋啲 friend 嘅呢個。對唔住，係我講得唔好。你話你隔離嗰個？你掉去個荒島樹都食埋啊！咁啊。啊唔係，我知啊，掉你個荒島，你好快就識捉魚㗎啦，因為你肚餓啊嘛。不如頭先話唔夠飽啊，驚。過去對面打邊爐咯。咁所以食雞蛋仔咯。誒，我記得呢度好似附近有個間雞蛋仔喎，去邊啊？咁天后啊嘛，我喺食牛腩麵咯。有間雞蛋仔好似。我同你講，我已經準備去廁所啦。兩三分鐘應該搞唔掂㗎啦，我。個沙律冇人喐係喎，唔記得過。咗。喐唔到啦呢個，我因為我唔中意個海豚。都好驚個海豚。不如你未飽，要試下。海葡萄。海葡萄真係加唔到，點解啊？海葡萄有咩問題？我好唔中意。佢哋好似嗰啲咩啊爆珠咁樣。爆珠咯。爆珠。海葡萄係貴嘢嚟㗎。都係好似蟹子咁啫。啊，類似嗰啲類似，唔係佢係真係植物嚟嘅喺個海入邊，冇嘢喎。但係咧就係可能有陣時會淋啲醋咯。味淋啊醋啊嗰啲咧就咁食。係咯，好食喎。咁仲有分大粒細粒嘅，呢啲係細粒啲嘅，大粒啲嗰啲咧就真係 pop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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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樣咯。佢都撲撲撲撲撲。我覺得我就你唔中意個汁啫嘛？唔係唔中意個味嘅，冇味㗎喎，冇汁嘅喎。就係冇味先唔中意咯。有啲味都好少少。好，努力幫手做。要唔要食炒飯？蛋炒飯啦。佢炒飯有啲乾，香係 OK 嘅。係幾香。係好香啊！啲影飯飯。
我啱行出，喂，依度啊，依度，即係坐喺度食真。我哋咁樣想講。我真係翻嘢啫。夠唔夠食啊？食咗可以仲可以再加啲嘢，係咪應該唔夠食？我估你應該可能係。可以再加啲嘢。加嘢食啊！可以啊，你望下先，望下有咩食先。係有。我加緊單啊！加咗啦，加咗啦，我加壽司。佢問你點解食極都唔可以咁雜？哦，誒都有啲圖，而家突咗出嚟我食飽。嗰啲有見到啦，有見到你，好耐冇見喎。你哋挑戰食幾多？加我3輪咯。嗰時係咁。係啊。我諗緊，如果唔係同你，我應該可能都係30分鐘先食得晒。你本身話一個人嚟食嘅喎。唔係，我諗住俾錢㗎。你有咩隔離喺側邊散叫慢慢行？冇啊冇，我諗住都照叫，跟住咧就將佢打包或者俾晒你哋，或者逐個人嚟食咯。我覺得 OK 啊，咁要支持下啲 friend 㗎嘛。我覺得係個質素就好。即係我覺得唔係嗰啲。要比賽嚟講因為我覺得真係挑戰嚟講，即係我覺得唔係嗰啲即係點講咧？即係有時候嗰啲競食比賽咧，係啊係啊都唔好食嘅。係啊，即係我唔會想，有嘅我哋有嘅食我都唔想食嗰樣，我覺得唔會競食比賽咯。喂，之前食過一次咧，嗰啲咩1公斤三文魚子飯，哦，哇，係食到最尾咧係勁鹹，我想問佢攞飯。因為啲三文魚子係有，其實三文魚子係有。三文魚子嗰啲植物嚟㗎啦。係嗰啲有醬油飯喎，哦，話唔得，我好下次。鹹。喂，你自由上一課啦。拜拜。拜拜啦。走咗路。我哋會講話，我哋拜拜嘅時候會話，我哋要屙屎。嗌咗一堆火隻壽司啊！哇，連個海膽都火隻過啊！仲有個鹽燒三文魚頭，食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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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忍唔住，我想再。佢個海膽超吸引喎，我食你一粒海膽。好啊好啊好啊！一粒。食啦食啦食啦！我見到老細好慷慨，唔夠佢嗌。好正喎個海膽真係。佢喎。佢唔係嗰啲苦嗰啲嚟㗎，佢呢個海膽真係甜。係好甜喎。即係大家唔好以為啲大眾化平民小店唔會用靚貨，係堅靚。唔錯唔錯。好肉啊！好啊。而家仲咁做，而家先3點。佢哋都好似要落場食埋咁。拍完你唔記得拍個收尾添，而家補翻個收尾。總之咧，我覺得呢個挑戰咧，我覺得大家都值得去試下，唔係好難嘅啫。同埋好少挑戰咧，有咁多款嘢食啦，跟住同埋我挑戰個速度咧，都係就係比平時食嘢快啲啦，又唔使真係要死塞跟住死吞嘅。我覺得大家可以去試下，真係。咁咧，大家中意呢條片，記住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話俾我聽，咁樣唔 cut 咁樣睇，大家會唔會睇得好辛苦？中唔中意？俾下啲意見喺 comment 話俾我聽啦。好啦，下次見，拜拜。